家好，我係阿海啊！嚟到星期五嘅開心大本營，今日咧比平時係更加開心。點解咧？因為喺我身邊咧有個美女公認嘅香港小姐嚟噶嘛。大少姑婆，大少姑婆可能我都有得比喎。咁就啱啦。係啦，咁我哋咧當然要隆重歡迎我哋阿 Moon 劉佩玥。多謝阿海邀請我。係啊，其實好開心，因為2年前咧你其實已經有嚟過㗎啦。咁嗰次我就爭輸咗啦，就俾阿 R&B 就訪問你啦。咁啊，今年即係我喺度諗緊有冇緣分再次見你咧？估唔到個緣分喺2年之後就發生啦。咁啊啱啊，因為我知道你預備咗好多即係新嘅問題問我啊嘛，同佢哋好唔同啊。今次我哋啲問題好有質素㗎，係啊，真係唔同。但係當然都要問下你啦，因為2年前嚟過，咁啊有個感受啦，喺溫哥華或者喺加拿大啦。咁今次再嚟啦，覺得點樣咧？我覺得一樣嘅地方咧，就係大家都好熱情啦，又好友善啦。因為咧，其實我哋即係我哋前嗰幾日咧，係去咗個 model 咧，即係有啲緊急嘅嘢要去買啦。咁跟住之後咧，其實大家咧都見到我哋嘅，但係咧佢哋好即係好尊重我哋嗰個私人時間，即係有啲距離咁。係，佢哋會好開心，但係佢哋又會俾空間你哋，知道你哋做緊啲嘢。即係其實每一次過到嚟，我會覺得哇，大家都係好友善啦，好熱情啦。但係咧有一種嗰種叫咩啊，賓至如歸嘅感覺，即係好有禮貌嘅。係啊係啊。其實加拿大好多人都係出名好有禮貌㗎。親切啊！係我哋撞到埲牆咧，都同埲牆 say sorry 咁。有冇咁誇張？sorry 咁樣，即係嗰種嚟嘅。係真係比較有禮貌，呢啲我覺得我哋都值得好 proud 嘅一樣嘢啦。咁但係2年前嚟過，應該有少少即係印象啦，對加拿大呢方面有冇話今次有啲地方想再去，或者想去邊度食啲乜嘢？又甚至乎做完呢個 show 之後，有冇機會留低少少咧？我做咗一樣嘢啦，就係再嚟呢度見你哋咯。哦，呢個梗嘅，呢個一定要噶啦。係咪因為都好密集式咧？好密集式嘅，因為由上次有啲嘢好想食，但係食唔到。但係今次咧，佢哋已經安排咗我哋咧去即係一啲 dinner 係佢哋好推介嘅。OK。係啦，咁啊食嘢啦，然後見 fans 啦，咁啊睇下可唔可以行下街買下嘢咯。係啊，呢個我覺得都係好多朋友嚟到都想嘅。咁但係咧，其實因為有好多粉絲見到你過嚟，好開心啦，有好多問題想問你，咁我都搜集咗。不過一陣間會逐一去問你嘅。不過咧，我自己喺記者會嗰度咧都有睇到你啦，即係講開話你拍劇集嘅有啲嘢嘅。咁我就話原來因為我睇你個外形咧好甜美咁樣，咁我成日覺得話啊，會唔會某一啲角色你係特別中意做咧？但係其實我自己係好欣賞睇你做打鬥嘅場面，所以喺記者會我聽到你話原來你係中意做打鬥嘅喎。其實我係一個咧手腳好唔協調嘅人。即係咧一開始咧即係我都會喺度諗，阿 Jazz 文偉雄監製佢去揾我去做一啲打戲咧，即係得唔得㗎？同埋會唔會係生得高啲？有時係因為重心都唔同㗎，即係可能冇咁靈活啊，同埋我唔係一啲真係即係以呢一樣嘢去聞名嘅人。係啊。咁所以一開始都會覺得哇，太有挑戰性啦吧？咁但係佢一路就俾信心俾我咯，係一路去我哋嘅舞獅嘅團隊亦都好好啦，即係佢哋就會去教我哋啦。其實我哋開劇之前可能1-2個月已經要開始做啲 training 嘅，係啊，就一定要咯。咁就確保我哋知道點樣去即係做一啲難啲嘅動作，翻去就慢慢練啦。因為我哋喺 on set 嘅時候咧，我哋係冇咁多時間嘅。佢哋做啲乜嘢咧，你只可以模仿。但係佢唔會有好多時間俾你去練咯，因為爭分奪秒噶嘛，一拍嘢就咁，所以每一個動作就係睇，自己喺隔離同個對手練，其實就要做噶啦。即係嗰個時間其實唔係真係咁充裕去俾你慢慢去做咯。咁所以每一次嚟講，即係對我都係一個挑戰咯。係啊，咁但係我就覺得好好睇嘅，所以你話你自己係，所以你話唔協調，咁當然拍出嚟各樣嘢，我個感覺哇都好有氣勢，有力嘅喎，即係唔係嗰啲嗰啲嚟嘅喎。唔得㗎，佢哋唔收貨㗎。係啊，如果唔係阿 Jazz 會鬧㗎，又唔收貨啦。舞獅又會話：哎呀，唔得，再嚟多個啦。咁其實我自己都會有一個感覺，就係即係當你去睇翻 playback 嘅時候，你都會見到點解這手這腳，即係唔似個咩冇力。咁你之後就會知道點樣去出拳啦。因為唔係你俾好多力咧，即係唔係你隻手俾好多力咧，嗰個鏡頭就會出嚟咁多力，而係你點樣去發即要有啦，頭先睇到嗰下啦，一下都要避一避喎，即係唔係你重錘。
即係真正用力反而睇唔到嗰個。冇錯，要有一個可能頭先話反彈嗰下。要係咯，同埋我好多謝山聰啦，即係譬如可能喺奪命提示嘅時候，因為佢有好多經驗，佢亦都好叻去做呢一樣嘢，佢會犧牲佢休息，自己可能喺隔離瞌一陣嗰個時間，佢會陪我一齊去做練習咁樣。係因為可能我嗰個即係對於呢個打啊嗰個資歷同埋嗰個覺悟咧都比較低。唔係，我覺得勤力即係練多幾年，希望個鏡頭好睇啲啊嘛，真係。係啊。有一啲咧我都問可唔可以 cut 開㗎？唔得。即係可唔可以唔好一氣呵成做？即係有時啲動作好似跳舞咁㗎嘛，你好似一套功夫咁樣要打。佢話唔得，你一定做到嘅。咁我就會覺得啊，既然你都覺得我可以做到，咁我都要俾心機去練啊！唔好覺得自己唔得先，去試下先。你真係唔得100 tick 嘅話，咁人哋都會幫你去 adjust 嘅。但係佢就成日都話俾我聽，你唔好覺得自己做唔到先。係啊，一定係我哋覺得你可以先至會俾你嘅咁樣。但係中間又有好多笑料咯，即係譬如可能隻腳唔知晾咗係，即係本身要踢阿巫師，但係就晾咗喺阿巫師個膊頭度。好攰啊，晾一晾啊咁樣。喂，咁咪笑場咯，即刻會㗎，係譬如可能我太重啦，但係其實因為男士可能你正常嘅高度去抱一個女士就冇問題嘅，但係你要喺地下抱一個你唔可以喐嘅一個不省人事嘅話，講我暈咗啦，然後身仲要喺地下度，好難啊，好難啊，咁。因為你軟腍腍咁樣好似即係冇用力咁，唔會有啲 core 嚟咁樣噶嘛。你做唔到，幫唔到佢啊嘛。咁所以當佢起唔到身嘅時候，就全場爆笑。即係將你即係起唔到啊嘛。即係連佢都起唔到身。跟住有冇覺得話咩啫？我而家又唔係咁重，係咪先？唔係㗎，我真係重，好有自知之明。唔緊要，我有喺我隔離墊底冇問題嘅，完全係啦。咁其實即係你而家我見你其實有拍過好多唔同嘅戲種㗎。咁其實你都有講過就話你覺得你都可以慢慢有唔同嘅嘗試啦，係咪啊？因為你即係有做過啲好甜美嘅角色，或者男仔頭嘅又有做過啦，打嘅又有做過啦，可能奸嘅又有做過啦。咁有冇仲有啲咩角色你真係嚮往想試下，再挑戰多啲嘅？我諗喺呢個巨塔之後嘅時候咧，就大家可能喺巨塔之後啊，又或者係奪命提示開始見到我成長嘅一面啊！即係作為一個即係新嘅呢個時代嘅一個女性啦，嗰一種媽媽啦，又或者係一個好嚴肅嘅一個長官啦，一個 madam 啦，咁我會覺得其實我開始會想再繼續挑戰呢啲好認真嘅嘢咯，OK，係啊，可能醫生啊，律師啊，但係亦都好想拍笑片，OK，即係想做多啲關於好似專業人士嘅嗰種角色多少少。係啦，但係又好想咧，即係又好矛盾嘅，又好想拍一啲笑嘅嘢咧，因為其實我本身即係都有個搞笑底啦。我覺得你個人好開心啊，因為次次嚟都哈哈哈哈咁樣，好開心啊！係啊，而家就希望我可以多啲呢一啲嘅劇本啊、角色啊，可以傳遞到多啲開心俾觀眾。係呢個我哋都好期待嘅，因為我哋好想睇到即係真實一面啊。Moon 就好似即係平時好開心，但係如果你話挑戰嘅角色做一啲好嚴肅啊，或者係頭先你講話一啲特別嘅專業人士，咁呢個我哋都 look forward 嘅嚇。係啦，咁當然咧，其實一定要講嘅就係中四啦，你參加咗咁啊貓女郎，咁啊其實我都想問下你哋嗰陣時嗰個所謂面具啊，係咪你自己揀嘅都？唔係㗎。我唔係自己揀，係啊，我就係公司 assign， 因為我哋一開始咧都唔知道原來係要咁樣戴呢一個面具，係啦，咁個其實面具就有一個重量啦。我嗰個貓咧就唔知點解特別重嘅，咁可能我塊面大啲，要攞個大啲嘅咩？但係好重喎，咁都好頭痛㗎，係咪啊？戴得耐嘅時候會唔會咧？即係有啲似頭套嗰啲嘢。佢係真係成個要即係望住個頭啦，咁同埋咧。我隻眼咧係生喺，唔係我隻眼，係嗰個貓嗰個眼咧就係生喺我個額頭度嘅。咁所以咧其實係長期咧睇唔到。哇！今次真係對眼生喺額頭度。係啊！你食到我呢個係啊！我諗緊你係咪想我接呢下咧？好彩接到。冇錯，就係呢度。咁所以咧，我哋行啊，又或者點樣咧，都會有難度。你咪睇唔得清楚咯，即係其實佢咁高個位。係啊！係啊！同埋嗰個唞氣位又吸住，即係我相信可能對於好多唱歌技巧好好，或者佢哋本身唱得好叻嘅，呢一啲都唔會難到佢哋。但係對於我嚟講咧，即係我就會覺得好
好緊張咯，一開始。咁但係就一路去適應啦。即係覺得又唔舒服，會唔會影響到你運氣咧？你唱歌嗰時係咪啊？你會有啲擔心呢樣嘢咯？又會被 distract 啦。係啊。咁但係就我覺得其實大家都係一樣，都係做即係同一樣嘅面具，又或者係同一個嘅心態去做嘅時候，咁有啲乜嘢咪 ask for help 咯。係啊。咁嗰陣時候咧，因為貓女郎我哋當時未知道係你噶嘛，咁但係已經有好多網民會喺度話啊，我估係邊個啊嗰啲咁啦。你嗰陣時有冇都即係覺得好搞笑咧？佢哋係估邊個嗰陣時候？有啊，都會估好似有估過我啦，敏芝啦，定欣啦，Toby 啦，仲有邊個咧？係咯，即係大家就會一路喺度估。咁因為我哋都好配合呢個節目組，因為佢哋好想公平啦，有神秘啦，有討論到啦。你唔講得㗎嘛？係啊，我連啲 friend 都好少講。Okay. 我一開始都冇同爸爸媽媽講，直至到佢哋覺得點解你話成日去上堂，點解咁密集嘅咧？咁最撈尾就只係就講咗俾爸爸媽媽聽。係呢個 OK 㗎，佢會幫你保守秘密嘅。OK 係啊，咁到之後啦，真係嗰個面具咧就可以拆出嚟啦。對你嘅感覺，你會覺得係比較好啲啊？定係因為有啲人話其實好似有個安全感嘅？都有嘅，即係之後你慣咗嘅話，都有一種安全感，即係好似活喺自己嗰個空間，咁就可以去即係又唔使管你嗰個表情啦，咁就可以輕鬆啲嘅。咁但係除咗嘅時候又有可能另外一啲嘅因素啦，咁你又要即係有表情係啦，要表情啦，要諗翻個颱風啊等等，冇咗一個面罩，咁大家知道係你劉貝月唱㗎咯喎，咁好多嘢都 no excuse 㗎啦，即係本身已經 no excuse 啦。但本身話個面具影響我呼吸，即係有好多呢啲可以講下。好彩我哋冇，好彩我哋冇賴個面具，但係即係你會再多一種。點講咧？呢種壓力咯，即係你因為真係你自己出嚟啦嘛，睇到晒樣嘛已經，所以就更加要努力啦。咁頭先你都講話你上好多堂啦，咁主要係咩咧？即係唱歌 vocal 嘅，係啊 vocal training 啦。有老師咧就真係好啲，因為我會覺得我自己有好多不足嘅，即係我直情係 BB 班啦，喺佢哋即係咁多參賽者之中，我真係即係無論係個唱歌嘅資歷啊，定係我嗰個技巧上，我都會覺得自己係 BB 班。但係因為我覺得你嘅音樂造詣其實有個底嘅喎，即係我知你彈琴又好叻啊咁樣，即係樂理啊方面音樂都係好好嘅。有少我諗唔多唔少都有少少幫助嘅。咁但係始終彈琴就係用隻手，用即係用嗰個樂器。但係我而家個樂器就係我個人同埋我把聲咁樣。咁所以就有少少唔同咯。但係亦都會有一個感覺，就係我將兩樣嘢 link 翻，就係即係有好多嘢唔係你每一日彈即係24個鐘，你彈琴彈練12個鐘，你2個月就可以彈8級，冇可能咁樣。即係都係需要時間，你需要成長。咁所以有啲嘢急唔嚟嘅。即係因為我一開始我真係好緊張，我覺得自己唔夠好啦，覺得自己唔夠叻啦。咁我都好質疑，我都好大壓力。咁但係即係唔夠自信，可能嗰陣時係啊，我係其實即係雖然我成日講嘢，成日笑，成日即係俾一個好嘅感覺，即係好正面嘅能量嘅。但其實我好多嘢，我唔係真係即係好自信，我出到嚟一定即係爆啦！今次係即係唔係去到呢個點啦，但係一路要同自己講係自己係做得到一啲嘢咯，唔需要去到 the best， 但係你要去到自己個 best 咯。不過我覺得你有呢個感覺係好嘅，因為代表你好緊張嗰件事啊嘛，你希望做得好，所以你會覺得我會唔會唔夠好咧？你永遠都可以再好，所以我覺得其實呢個心態係好好㗎。永遠都可以再好啲。係啊，真係。好啦，咁跟住之後，其實好多人都好支持你嘅，即係你喺度唱歌啦。我就發覺你好喜歡揀嘅歌其實都係 Beyond 咁樣喎，有冇一個特定嘅原因？淨係咁啱啫，即係純粹中意個 melody 啊嗰啲咁樣。我自己由細到大好中意聽經典嘅歌，因為咧我接觸即係唱歌啊，又或者音樂咧，其實就係由我爸爸開始嘅。咁佢每一日車我返學啊，去做興趣班啊，或者去街啊，我就係聽佢聽嘅歌咯。係啊，我覺得哇！呢一啲歌真係好正，好好聽，同埋我會覺得唔同人聽，又或者唔同年紀啊，唔同即係時候去聽呢一啲歌，你 get 到嘅嘢又唔同。100個人聽
一首歌都可以有100種唔同嘅感覺，所以我會覺得即係以前嘅呢一啲歌係每一次聽都好覺得好 powerful。係啊 Beyond 啦、哥哥啦、妹姐啦、即係羅文啦、林子祥先生啦、劉德華先生，真係全部都係經典嘅。我好中意好中意，咁所以即係無論係我即係喺中年好心4啊，可能揀咗劉德華先生嘅歌啊，又或者我自己一個 show 喺音樂會入邊，我都會中意揀一啲好經典嘅歌去同大家去 share。係啊，咁啊都頭先提到啦，音樂會啦，都想問下，即係你自己唱你幾個，因為之前我有啲人話係演唱會，你即刻話更正，唔係音樂會嚟嘅啫，係啦。咁其實即係呢個音樂會你自己覺得有冇一個改變咧？做完之後，即係對於喺台上面，因為你音樂會你要自己真係負責好多嘅一個好長嘅一個 performance， 咁之後你有冇一個改變咧？你自己覺得？應該咁講啊！如果因為點解我會講話係音樂會唔係一個演唱會？因為我會覺得我自己唔係一個職業或者專業嘅歌手去出身嘅人，我亦都喺即係暫時啦，喺而家呢個 moment 啦，我未有自己嘅歌去推出嘅時候咧，我唔想詆毀咗一樣，即係我會覺得音樂即係演唱會係for歌手，我哋會即係有個影出咗歌嘅歌手就係演唱會啦，係啦，係或者有啲專業啲嘅。咁點解我覺得佢係一個音樂會？因為我會覺得我今次係想 share 我自己喜歡嘅音樂，俾大家。係咁會係一個即係純粹啲嘅一件事咯。咁又我諗大家可能嚟嘅粉絲朋友都唔係淨係諗住聽我唱歌，即係你唔係因為劉佩玥唱歌技巧好好，所以我去聽，唔係一定係好支持你嘅，係啊，一定係支持我本身，所以我都會希望即係嗰個 focus 唔係淨係喺我唱歌，而係喺嗰個演唱會我即係都好悉心安排嗰個 run down 啊，揀啲咩歌啊，都係想我自己去即係中意嘅歌，而唔係雜不楞咁樣就咁揀咁樣。係，咁我咧其實都霸住咗你好耐啊，問咗你好多問題，頭先又話要問啲聽眾問題，自己又開始喺度問咁樣啦，一定要 go into 咧即係一啲嘅所謂聽眾嘅問題啦。咁好啦，第一個咧就嚟自阿 Edison 嘅，佢咧嗱首先佢就話你可唔可以出年嘅 fans party 都嚟啊？咁樣即係今年你啱而家做咧，佢就出年又話我都好想啊。同埋咧佢問咗一個問題，其實我都想問嘅，佢話你點樣可以成日 keep 住保持咁美麗嘅咧？因為我而家咁近見你啦，我覺得你皮膚嘅質素啊，各樣嘢都係好好。因為我仲要知道你哋咁頻撲喎，即係點樣可以 keep 到咧咁樣？瘋狂飲水，我瘋狂飲水。係啊，因為冇辦法，即係可能即係工作嘅關係啦，又或者可能呢一個飛咗咁耐啊，然後一個地方就去另外一個城市嘅時候，你 jet lag 啊，皮膚狀態唔好啦。我同其實大家都係一樣嘅，但係我會因為我係一個比較容易腫嘅人，我越唔飲水咧，個人越容易腫，所以反而飲水就可以即係去水，瘋狂飲水。OK， 瘋狂飲水就係秘訣啦。跟住你會唔會喺度敷好多 mask 啊？嗰啲咁嘅人嚟㗎？我覺得都要嘅，勤力啲，但係可能即係唔使去到咁極致話，即係一日一張咁樣咯，即係可能係即係一個禮拜，我都即係都可能一個禮拜2-3次咁樣睇當時嘅皮膚狀態，因為我會覺得即係譬如可能喺 Vancouver 或者多倫多嘅時候咧，咁嗰個天氣會乾少少嘅，真係啊，係咯。咁但係喺香港咧就係潮濕啲㗎嘛，咁就要根據你當時嗰個狀態，即係譬如起暗瘡嘅時候，你要用茶樹嘅精華。我聽到啦，係啦。如果但係如果你話曬完之後，千祈就唔好即刻用美白嘅嘢，反而咧就係要瘋狂補水。OK，係啦，曬完之後咧，你成日用美白嗰啲嘢係咪會反黑咗定係點樣嘅？會定係唔好我唔知道會唔會反黑，但係咧，我覺得去對付曬，即係嚟緊係夏天啦，對付曬呢一樣嘢咧，最緊要咧就係瘋狂保濕，就係飲多好多嘅水啦，然後你塊面啊、你嘅皮膚啊都係要吸水多過你要即刻去做一個美白咯，等佢降咗紅、舒緩咗先。係啊，唔係支咪敲到真係冇問題，係啊，等佢舒緩咗嗰個即係泛紅啊等等先。係啦，或者啲蘆薈啊或者咩嘢，最緊要一
一字記住兩個字一傳補水。冇錯冇錯。係啦，好啦，咁啊，另外咧就係 RC 就喺度問啦，佢話啊，你今次咧嚟即係我哋呢度做 fans party 啦，你揀嚟呢幾隻歌，佢想問點解會揀呢幾隻歌唱嘅咧？咁樣。哦，今次我揀呢幾隻歌咧，其實我每一次表演嘅歌都幾有即係悉心揀，有原因嘅，係啦係啦。我今次就揀咗一隻咧，我之前冇喺台上面唱過嘅歌啦，就叫《分分鐘需要你》啦。因為咧，我好期待咧係大家同我一齊唱，因為呢首歌應該大家都會識啦。會啊，好甜蜜㗎咯，同埋覺得係啊。我會覺得希望大家係會多啲去唔好咁驚去同身邊嘅人咧去講呢啲辱罵嘅嘢。其實我覺得人生好短嘅，亦都唔知聽日會發生咩事。即係最緊要就係即係分分鐘咧，就係去同身邊嘅人去話俾佢聽，我好需要你啦，好中意你喺我身邊啦，亦都好享受同你每一分每一秒，去講多啲咯。係啊，即係無論你嘅情人、你嘅朋友，甚至乎你爸爸媽媽，有時有啲人覺得，即係尤其是華人咧，可能唔會成日講 I love you 咁樣，好似核突咁樣覺得，係咪？咁但係就提醒大家，所以就揀呢啲歌啦。哇，真係好有一個特別嘅意思啊嚇！好啦，另外呢個咧話就係 Stephy Nicky 啦，嗱佢問嘅嚇，佢話問你幾時結婚喎？一嚟就跳去結婚㗎咯，好擔心我唔結婚。唔係，我以為佢會問下話中意啲咩男仔啊之類咧，佢一下就跳到幾時結婚㗎咯。因為已經過咗嗰個咧少女要揀對象嗰啲問題啦。我都一直揀緊㗎喎，我哋自己。睇到邊個靚仔又開心咁樣啦，係啊！結婚我覺得係自己會唔會結婚嘅咧？你覺得自己？我覺得我自己會結婚嘅，係啦。咁當然我唔會因為結婚去即係好倉促咁樣為咗結婚為咗生小朋友而好倉促咁樣是但揾一個都 OK 啦咁樣。我會覺得我唔係一個諗即係期待未來太多嘅人嚟嘅。我係一個好 focus 喺而家呢個狀態啦，呢一個心情啦，而家嘅嘢嘅一個人一個人嚟嘅。咁結婚我就會覺得即係我真係隨緣咯。但係我覺得我一定會結嘅。你會結婚？你會唔會做媽媽咧？咁你覺得？我希望上天會俾呢一個機會俾我啦，因為我覺得呢一樣嘢都係神安排啦。係啊，咁我亦都希望自己係一個合格嘅媽咪啦。但係我即係可能而家我身邊嘅朋友咧，因為好多契女契仔啦，咁即係佢哋都會成日同我去 share 即係做媽媽嘅一啲心得。因為我由細到大咧，我都好中意小朋友嘅，亦都係成日湊小朋友。因為我屋企好多人，即係當我去中學嘅時候咧，我表弟啱啱出世啊，即係我好有嗰啲即係湊小朋友去同小朋友玩嘅一啲經驗，咁即係有時我又會好中意同嗰啲即係佢哋即係啲契仔契女去玩，咁佢哋又會同我講話，今日佢又大個咗點啦，咁其實我都會去諗第時我如果做媽咪嘅話，我會係一個 friendly 嘅媽咪定係我嘅虎媽咧？我覺得可能我係一個虎媽嚟，真係，但係我唔想。感覺你好似幾輕鬆咁樣，不過又難講喎，係咪啊？姐，我覺得做媽媽可能唔同嘅，即係講係一回事，做嘅時候咧就好難嘅，所以我都好 respect 同埋好多謝我自己嘅媽媽，因為我相信呢一條路一定係好艱辛啊！湊住我咁活潑嘛又，太活潑啦，係啊。咁嗱，所以大家咧就而家要就 cap 低先，睇下之後佢會唔會成為一個虎媽？阿妹會唔會成為？係啦，咁但係我哋喺節目最後咧，當然都好想你同咧我哋嘅觀眾啦、聽眾朋友講啦，即係尤其是加拿大嘅粉絲啦，支持你嘅，有冇啲説話同佢哋講咧？好開心咧！今次咧又可以咧嚟到加拿大同大家見面啊！即係每一次嚟到咧，我都會覺得好親切啦，同埋覺得好溫暖啊！雖然咧每一次嚟咧都係撞正嗰個天氣比較凍，但係個心咧係好㗎個天，係啊，真係好靚㗎！但係我永遠個心都會覺得好溫暖，因為係你哋俾到溫暖我，所以咧我喺呢一度咧希望大家一樣同我咧努力去工作啦，去愛身邊嘅人啦，同埋希望大家身體健康。事事如意，好似拜年我哋係啦。不過咧，最緊要就好似頭先有一位聽眾講咁樣，希望好快又再次可以見到你啦，好唔好啊？好啊，好啦，咁下次有機會我哋再傾過。Thank you，好，拜拜。